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 Miss Liv 啦，同埋Queenie 嘅中醫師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講五官入邊嘅耳仔 ear 耳朵、耳環，耳環咧就係喺上面裝飾嘅耳環啦。好，咁我哋諗下啦喎，我哋平時咧基本上日實有機會呢個坐飛機嘅，因為我哋要翻香港啦，去旅行啦。咁有冇試過咧？哇！即係架飛機一上到去上空咧，突然間或者佢就嚟落嗰啲叫咩啊？就嚟降落嗰陣，耳仔突然間好痛，同埋塞晒咧。嗰陣時有啲咩做咧？原來醫師同我哋講有啲嘢可以做，令到佢舒緩到嘅喎，係咪啊？冇錯啦，嗱我哋咧今日咧就會介紹耳仔附近嘅一啲穴位啦。咁咧簡單啲，我就介紹兩個，一個咧叫做聽宮，一個叫聽會。咁你見到啦，佢有個聽字嘛，係咪先？咁即係話同聽嘢有關，同耳仔嘅功能有關嘅。咁佢喺邊度咧？就正喺耳仔前邊嘅，咁就好容易揾同埋好容易摸到嘅。咁我哋咧就要首先請阿 Miss Liv 前少少啦，要做示範啦。係啦，咁咧我哋耳仔咧前邊咧呢一個位咧，我哋叫耳屏。咁你會見到佢好似有個屏障遮住隻耳仔窿咁啊！我哋呢個叫耳屏。咁喺耳屏嘅前邊咧，呢度有個凹位嘅喎，呢度有條痕。咁呢一個咧就叫聽宮。係啦，喺耳屏前邊呢個位叫聽宮。咁咧低少少咧，你見到呢個坑紋啦，同埋亦都喺個耳屏下邊呢個位咧，我哋就叫聽會。咁呢兩個穴位咧就同聽嘢有關，你從佢嘅名字就知道啦，同聽嘢有關嘅。一般譬如耳鳴啦、耳聾啦，或者聽力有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咧，醫生就會用針咧喺呢度拮入去，咁樣去刺激個穴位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平時嘅時候就未必需要到咁強嘅刺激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手指去按摩下佢啦。譬如尤其是咧，譬如我哋搭飛機起飛或者降落嘅時候，因為個氣壓問題啦。咁我哋就會咧擘大個口。當你咧擘大個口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，個窿會大咗嘅喎，會大啲嘅喎。係喎。咁咧你嘅時候咧，就呢個穴位，如果你要撳嘅時候，就要擘大個口，然之後咧去按壓下去，咁樣咧去幫助咧調整嗰個耳道入邊嗰個氣壓，咁樣你就會舒服啲㗎啦。哇！真係好有用啊！記住啦，下次如果有同一個情況出現咧，記住又試下葉醫師嗰個方法啦，呢個方法啦。好，今日就差唔多講到呢度先，下次見，拜拜。